各位觀眾，今日會同大家玩 Minecraft， 跟住我就會有一個世界。呢個呢就係所謂嘅競技場啦。好，今日我就會同大家介紹巨人同埋呢位雪人先點整嘅。喂，雪人，打你啊！聽得到啊？嗨，死咗咯喎！雪人呢就打返啦又死啊，不過巨人唔知打幾多下啦，費事打啦，有排打。好，另外一個助手就會幫我起呢個巨人，鐵巨人，我就會起雪人。雪人呢就需要雪同埋嘅一個嘅南瓜，同埋一嚿嘅雪，之後呢就要兩嚿雪喺下邊，之後擺喺個頭上就變咗個雪人啦。之後另外一位助手呢就會起個巨人，巨人呢就需要兩嚿嘅鐵塊喺兩個，跟住側邊有兩隻好似手嘅嘢，跟住之後喺個頭上面起個南瓜，咁就會整咗一個巨人出嚟噶啦。跟住之後呢，今日呢就會同大家玩呢一個鐵巨人鬥呢個嘅蜘蛛啦。首先呢就要放蜘蛛，哇！睇下邊個巨人先。鐵巨人鬥蜘蛛之後呢，跟住之後我仲會出僵屍豬人啊，僵屍啊。跟住係時候出僵屍啦，僵屍啊！哇！有啲金裝，有啲虎魔裝嘅添，真係勁！哇！僵屍揸劍添喎，第一次見。跟住出完僵屍之後出僵屍豬人啊！僵屍豬人呢類型多啲嘅，有啲呢就會着虎魔裝，有啲呢就着金裝冇虎魔，有啲着皮嗰啲嘅金裝啦、虎魔啦。好似巨人唔係幾好喎。巨人呢？應該唔使啦，咁算啦。